爸爸，哇 ，strawberry 哦，係咪啊？邊個車啊？邊個係車啊？我哋嘅車咧？呢個啊？咁啊，快啲去開啦！哇，好犀利喎！今日咧會做啲咩咧？第一件事咧就係朝頭早煮飯俾個仔食，番茄仔啦、蘿蔔啦，就整一個無添加、好純嘅一個湯底俾佢食湯粉嘅，蒸一啲雞肉啊、撈啲菜咧，咁就係佢嘅午餐啦。咁我嘅午餐做啲咩咧？我呢個午餐犀利啦，可能會一餐頂到2餐或者頂到3餐嘅午餐嚟嘅。我哋去緊淺水灣嘅一間餐廳食飯，係啦。我個仔仔而家喺後邊咧就同我老婆玩緊。係啦，大家睇下呢一度沿途風景非常之美麗，藍天白雲，仲有個海灘。平時喺市區入邊有呢啲風景啊，最多咪望住個維港，係咪？好鬼曬嘅，睇下啲職員都匿咗喺後邊。我哋今日嚟食 brunch 我哋。我好似見到一個 friend。Hi。咁啱啊！你喺度玩咩啊？嚇？爸爸唔係媽媽啊！爸爸。Cheers！ 哇！你睇下你個停車場嗰度啊，喂，有個拉里，有掃把佬，有個呢個咩啊？林寶，你上嚟先，上嚟先。我哋揾媽媽，揾媽媽，揾媽媽。我呢度好多嘢食喎，入邊有龍蝦啦、帶子啦，有蝦啦，哇，好多青口啊！你睇下，我有鮑魚，哇！呢個鮑魚咧同我哋之前食半島咧嗰個鮑魚嗰個樣子好相似。咁啊有蟹腳啦，有蟹腳啦，哇！呢度有個 DJ 點啊，即係識串。哇！呢度即整意粉喎 ，BB， 你中意食嗰啲通粉喎？好，想要啊？佢有紅白兩種咯，我食個粉仔咯，好嘛？個即整 pasta 白汁啊 ，BB 份量得啦，唔該你，唔該晒 ，thank you。BB 都有一嚿好冇啊？你試下少少。爸爸都話你咯。M。爸爸。Kiss daddy。Kiss daddy。OK。呢個鮑魚一定要食嘅，名物半島名物。好腍。我啱啱講呢個係蝦餅，幾好食喎！佢入邊有啲 stuffing， 爽地，個蝦咧好彈牙嘅，咁當然好脆啦，好食喎。OK。我哋不如先介紹下呢度先。嗱，呢一度咧其實叫做 The Veranda， 就係半島集團旗下嘅一間位於淺水灣嘅餐廳嚟嘅。好耐以前呢，呢度就係淺水灣酒店啦。大家睇畫面呢，就會知道呢一度所提供嘅食物呢，係比一般嘅 brunch 係真係多啲嘅。我就認為都適合一家大細過嚟食飯嘅。咁啊，可以選擇唔飲酒啦，又或者係選擇飲香檳或者係飲其他嘅紅白酒嘅。食物方面咧，其實就唔係行貨嚟嘅。出邊好多自助餐咧，例如係海鮮咧，都係解凍貨啦。呢一度咧就好有心思嘅，會幫你甩晒殼啦，同埋有調味喺上邊。最近咧，佢哋有位新嘅廚師嚟自法國嘅，佢來頭都唔細㗎。佢以前有間餐廳咧叫做 Juno 啦，喺上環嘅，都幫佢哋攞咗米芝蓮推介。我年零前咧都有去食過嘅。都幾好食嘅。呢度嘅 brunch 咧係會逢星期日11點鐘去到3點鐘，所有你見到嘅食物咧都係任食嘅。我咧就食咗佢哋好多隻龍蝦，好多隻鮑魚，基本上咧食完嗰啲海鮮咧都飽噶啦。不過咧，佢哋呢一度除咗係自助餐之外咧，亦都有個 main 咧去跟埋俾大家。呢個時候咧，我哋先睇下個 menu 先。嗱，呢度咧係每人係可以嗌一個 main。係啦，有5款選擇嘅，自己揀翻自己中意就得噶啦。咁我老婆就揀咗 egg band 啦，我咧就揀咗個烤魚，另外一位朋友咧就揀咗個 lamb shoulder。係啦，每位咧只係698蚊，就未包酒水嘅。係啦，因為有啲朋友可能唔飲酒噶嘛，咁但係想飲酒嘅話咧，都有唔同嘅 tier 去選擇。係啦，有幾款嘅。你話咁樣係咪真係一餐頂到2餐啊？我想講呢個真係好多嘢食。
仲係好食嗰啲嘢，環境係一流啊！呢個係對住個海，對住個成個海，對住成個沙灘，一流喎！呢個真係。我剛才飲緊咧就係飲緊呢一支嘅。咁咧如果係 Champagne Package 最 premium 嘅話咧，就可以飲呢一支嘅。假如大家係飲過呢一支嘅話咧，就會知道呢一支咧係真係好飲啲嘅。要飲咧就梗係飲呢一隻啦。Chef, would you mind doing a little interview? They told me about Juno. I have been to Juno. Yeah? Look through the window. I just did. My goodness. You're Spanish guy, Amazing. right? Yeah, from Barcelona. Barcelona. You love football? No. I'm not a big fan. I'm not a big fan. Buddy. I'm not a football fan though. I love your twist here. I just tried some of your little dishes. They are fantastic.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for having you today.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Oh, sorry, mate. What's your name? My What name your is Jordi. Thank you so Thank much. you. 睇落去咧都整得好靚嘅，咁啲龍蝦上面已經有醬汁啦，鮑魚已經係俾汁炆好咗或者煮好咗啦。咁啊呢個帶子都係啦，亦都係有汁醬喺上邊嘅，就唔係好似出邊嗰啲咁普通話點下啲紅酒醋咁樣樣咯。仲要係幫你其實拆好晒肉，即係唔使用力啊，淨係可以將啲肉咧拎出嚟嘅。Thank you, thank you。呢個非常之推介嘅海鮮 risotto。呢個係結身多料，啲料大大粒嘅，一啲都唔係行貨啊！呢啲 short grain rice 啊，嗰啲咬口好鬼正，佢真係做到，佢唔係煮到腍晒。哇，好味啊！蛋裡面咧，喺個蛋裡面咧，你見到係好動感嘅，好一次。哇！我仔都好開心，好動感啊佢都。然之後，我朋友同我自己嘅 main 咧就喺呢度啦。其實咧個份量都唔少嘅，因為你諗下，我哋食咗自助餐嗰 part 食咗幾多？食咗好多之後咧，再嚟多個 main，其實真係一餐頂到3餐㗎啦。如果係168嚇咁咧，嗰啲朋友咧就應該好適合食呢度啲嘢啦，因為你打爆呢個胃之後，你夜晚唔使再食嘢㗎啦嘛。同埋環境咧好舒服㗎，好開揚啦，好寬敞啦。以半島集團 operate 嘅餐廳格調嚟講咧，呢度咧係完全做足晒嘅。係啦，我個仔都好開心啊！玩咗成日，又周圍走，出邊又有地方俾佢行。咁咧，最後食埋個甜品啦，咁有雪糕啦，有啲嗰啲 fan cake 啊。你諗下點會唔飽啊？係咪先？咁我就覺得係好合理嘅個價錢，唔係話好離地嗰隻。只不過咧係要專登入嚟咧，就會係有少少遠啦。不過係假如假日你當行下街，入下淺水灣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我哋今次分享就差唔多啦，大家飲酒啊記得飲得 behave 少少啦，飲醉咗咧就好難出翻去啊！講埋走嘅時候咧係我老婆揸車，唔係我揸，所以冇事冇事。OK， 下次見，拜拜。